lagi nelpon. Okay. Thank you. 唔好揸住嚿石放手啊！一係就放開大機，或者親個手教啊！好，等我試下揸呢條鬧你啊！係好，你搞我揾腳先，唔使咁開。請保持喺中間。大家玩啊！你手冇事啊？係啦，我最多就見過你嘅感受下你嘅手係咪已經有啲脹晒咯？拎高力㗎，勾一隻手係啊！啱啊，做自己。哦，係啦，企喺中間咧，我驚哦，好跌落嚟。你喺屋企貼埋牆。哇！我走去玻璃嗰邊穩陣。出黃色，對㗎，出黃色就出黃色得㗎啦，真係黃色㗎啦。炒成都想佢個時間日喺度爬，邊爬難爬。一講完佢就變去啦，你揀啦。OK。
右邊嗰就黃色，左邊嗰就係啦。好啦，兩隻腳做好啲。上高啲腳，兩手揸住佢，兩手揸住同一個，兩個手揸住同一個。嗱，呢個可以慢慢唞啦，呢度直場就可以慢慢唞啦。唞順你再上順之後，最啱嘅人。幾百蚊啦，呢度做又唔使錢，勤力啲。係啦，下次攞幾百幾嚟托下先。阿條哥都話：你係一托嘅。係咯。真係參加嚟嘅，咁鬼貴成千人。我下先知，我下先知。多啲樣啦。紅色啊，係啦。頂嗰個係啊。左手都係。好啲。緊要。呢度會啊。會啊，係正常㗎，係啊！我叫阿天同你今晚食先拿，仲有一塊先拿啦，送翻嚟啊！係咪攰好多咧？做個攤頭。OK， 好，放手。收得。口夠先。攞頂，攞頂。頂嗰邊係啊，你得閒嗰個咪甩唔到力㗎，嗰個位置。係啊，唞下先，垂低手啊，垂低手放下手，咁多啲血，多啲血落去。話你條尖都冇用嘅，條尖都唔係用我哋啲肌肉。好，我試下中間頭頂嗰個伸直嘅手到啦，係到啦，係啦，上腳。
試下你嘅。咁唔係想試下自己，試下你落得唔出啊？公司企落唔到嚟㗎嘛，梗係中間尖嗰嚿石，中間得啦。係
係啦，呢隻最出嘅右手上嘅高㗎。OK，左腳可以擺喺隔離有個綠色嘅，左邊有個綠色嘅，係啦。唔係你係嘅。綠色三呢隻。左手唔夠力。即係你東東就唔玩啊？左手都照攞上一個。咁你玩唔玩嘅？左手上咗一個。唔緊要啦，你哋洗咗先啦你。應該係你。不過你佢驚失場啊，失得場佢。呢度咧寫翻你緊急聯絡人嘅名，呢個位置。出隻出嚟㗎啦，右嘅已經出嚟。好得，左嘅啦。啊，爸爸媽媽都得㗎。爸爸媽媽。後面有一嚿嘅。嚇！阿爸個名都唔識寫。阿媽個名咧？右腳寫我有一嚿嘅。寫個電話啦，屋企人電話啦，使唔使個電話落去啊？好，冇得揀先啊！咁多嘢揀。跟住。咁你要選擇㗎。我見曬係邊隻啊？細細粒。佢揀咩嘢㗎啦？呢度寫翻你個名啦。冇嘅，即係有咩嘢受傷啊，通知翻你屋企人嘅。放棄啦，最多見住你啊，就等咯。好啦，到啦喎！落去，搞掂。放。右手攞咗睇先，係。右腳上埋，幾高一級？呢隻手揸得高啫。低你啫。係啦，放鬆下先，唞一唞，或者變咗唞下先。好，係啦。隻腳每次隻腳都有嘢踩，望一望腳。繼續啊！如果記住話，兩隻先係啦，望隻腳，望隻腳係啦。加油啊！望隻腳，好快就出手，望隻腳先。多碗飯你。係，出手而家。右手，右腳。右手高幾出？一嚿隻嘅。左手定右腳嚟？收嘢啦！收嘢啦！聽唔聽到啊？收嘢啦！好。但係你係咪未上到㗎啦？未啊！咁做咩落嚟啫？係咯。係咯，咁先至完啊嘛，落嚟啦，係啦。OK，好。特啲啊，有啲有啲特。咪得咯。手唔夠就練翻嚟嘅啫。排得少啦，邊抽到啦？因為你咁靚仔第一次拿啊嘛，你幾十次啊？幾十次就一定有你嘅，起碼都唔會緊張啊嘛。緊張你自己慳咗啲力咯。即係算你我啫。好似有唔識㗎，費事咯，好似有唔識喎。加油㗎！咁我收得嗰度轉，最後我哋轉過打到你上位幫我收翻條。
收翻個球啊！係啦。翻嚟。OK。喂，你嗱呢邊綠色啊？OK。你嘅嗰邊綠色定我呢邊綠色啊？唔係，綠色三塊板㗎嘛。你有啲識聲喎，有啲位會，你可能激一激喎。係咯，開心啊！今晚幾多？唔好掹繩，轉翻一圈。未扯氣，應該都唔係好攰啫。等腳啦，等腳啦，係啦。係，good 啦。跟住我接送你，因為我接送啲隊友。算啦，落嚟係好啦好啦，睇下真唔真係 U P。佢變咗講話啦。都攰啦，玩咗咁耐。出嚟嘅有服開，係啦，拉翻埋邊。係啊。先至幅牆。咁我又冇趌出嚟，一趌出嚟咧，你個重量就都出嚟啦。係啦，每一次都係上腳先，唔好成日將人拉咁行。上腳。係啦。左右移下，你想唔想腳？佢重心移去第二邊啦，跟住出要對㗎啦，係啦。
好好啊。係啊。靠下左，靠下右，個人咧移嚟移去。一陣間移下左，一陣間移下右，係啦。咁呢個人嗰個腳咪移得上咯。嗱，佢啲有時太開咧，你好難發力㗎腳。太盡啦，好容易跌啊！都係人都要上啊！升高嘅人，有力啊！好，我哋落嚟啦，好，落嚟啊！玩得耐會攰嘅。